好啦，呢一節咧，我哋會做多啲嘅練習啦，就係之前學過嗰啲唔同嘅運算嘅方法咧，我哋試下咧就做一啲更加深入少少嘅運算啦。咁背後嘅方法咧，仍然都係就係首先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會係由左手邊咧做去右手邊先咯。咁如果你見到喺個算式裏面有括弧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先處理咗括弧裏面能夠處理嘅項目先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睇一睇會唔會有次方啦。咁跟住做咗次方之後呢，再睇一睇有冇乘除同加減。照計呢，乘除呢係要做先個加減嘅。咁但係留心呢，如果大家都係乘或者係裡面都係除啊呢，咁我哋呢就仍然都係跟翻個法則呢，由左手邊做去右手邊先㗎。嗱，咁跟住嚟呢，我哋有幾個嘅例子去做咯。咁大家呢可以先望一望自己呢，睇下如果自己去做嘅時候呢，能唔能夠做到相同嘅答案。咁如果得嘅話呢，咁啊恭喜你啦！你嘅技巧呢都掌握得唔錯。咁但係同時呢，你都要學下點樣去表達你做嘅過程啦。即係話有啲步驟呢，你都係需要呢就寫翻出嚟嘅。而家我哋呢就逐條睇一睇，同大家一齊呢就去練習一下啦。咁首先係睇一睇 A 呢一條咯，呢個係一個題目。咁你望落個題目度呢，首先望一望就係話佢唔牽涉到有一啲嘅次方啦，睇唔到個次方嗰啲二次方啊嗰啲咁嘅式喺度出現咯。咁然之後呢，心水清望一望呢，乘好同除好都冇噶，咁淨係會見到有加同減咯，都係分別呢介乎於響嗰啲咁嘅 directed number， 即係有啲負數之間嘅加同減啦。咁我哋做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哋由左手邊做過嚟啦。咁首先我哋先打開第一個括弧，當你打開咗呢一個括弧之後呢，嗰個負數呢就顯現翻佢一個負嘅符號出現啦。咁啊-17咯，咁然之後呢就加-19。咁呢個一打咗括弧之後呢，呢個正好同負好嘅後果呢就會衍生成為翻一個負號。咁即係話呢，我哋會得到就係-17減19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再減-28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再睇嘅時候呢，呢個-17同-19呢兩個呢就會係連埋一齊，變咗做-36。咁然之後再去處理後面嗰個減號，呢兩個減號。當我哋打開咗個括弧之後呢，兩個減號呢就變翻做一個正號。咁所以最尾呢就係-36，然之後呢再加翻28。咁個答案呢就係-8㗎啦。我哋再睇一睇 B 呢一條例子，咁你見到呢，喺呢條式裏面呢，我哋會見到有乘號啦，我哋見到有除號啦，咁我哋見唔到有嗰啲二次方嗰啲符號嘅話呢，咁我哋就首先就做咗乘同除先啦。咁我哋都由左手邊掃過去嘅呢，我哋首先會望到呢，就係個正4乘-3。咁正4乘-3呢，首先係處理咗嗰個符號正同負兩個一乘埋嘅話呢，就變翻一個負號。咁數值上4乘3呢，就係12，所以我哋呢度會有-12喺呢度出現啦。咁-12後面再睇落去嘅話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就有個除號喺度。咁所以我哋又首先呢要做咗呢一個部分先。咁個除號呢牽涉到一個數係俾另外一個數去除咯。咁我哋將俾人除嗰個數呢，就寫做一個分子嘅形式。所以你見到我哋將個正36呢，就寫咗上去個分子嗰個位置度嘅。咁然之後去除佢一個呢係一個負數，所以你見到個分母嗰度呢，就係-3啦。咁用翻我哋上次學嘅，你見到上面嗰個係正號，下面嗰個係減號，所以個結論呢都係一個減號。咁然之後36俾3去除嘅話呢，咁36其實係等於3乘12咯。咁兩個3約咗之後呢，我哋得出嚟呢一橛嘅結果呢，就係-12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做落去咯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打開埋呢兩個符號。咁第一個-12呢，當係打開咗嗰個符號嘅話呢，打開咗個括弧嘅話呢，佢仍然都仲係一個-12。咁但係後面嗰個負號同負號呢兩個一打開咗之後呢，就變翻做正號啦。咁所以變咗係-12加12。咁呢個結果呢，就會係呢係0啦。我哋再睇 C 呢一條，呢一條呢，我哋又見到又有乘號咯，
又有除號啦。咁但係喺前面嗰度咧，你見到仲有一個括弧喺度㗎。而呢一個括弧咧，就唔係淨係括低佢究竟係一個正數啊，定因為係一個負數啦。你會見到裏面有兩個數字嘅，係可以先進行一個運算，就係關於-14加19。咁加咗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個答案喺呢個部分咧就係-15啦。咁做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再望一望咧，呢個-15後面有個除號啦，最後面亦都有個乘號。咁但係我哋跟翻由左做去右嘅法則，所以先做咗-15，就除-5先。咁做嘅過程裏面，我寫成咗一個分數嘅形式啦。個分子咧就係被人除嗰個數，就係-15。個分母咧就係-5啦。咁兩個負號相對除咗之後咧，就變翻得翻個正號。15比5除咧就變咗做3啦。所以我呢一橛咧就係正3。後面咧你見到有-12乘6/5，六分之五呢個分數。好啦，咁我哋學嗰個過程都係啦。如果我哋咁樣去乘過去嘅話咧，咁個6/5其實係一個正數嚟嘅。當佢俾負數去乘嘅時候咧，佢保留翻個負號喺度，而個分子嗰度咧，我哋就會將12乘咗上去上面個5度，然之後再俾6除。咁你發覺個12同個6咧係能夠被約簡成為2噶。咁即係話呢一橛咧，最尾做咗出嚟咧，其實就係-2乘5，咁亦都等於-10。咁最後啦，我哋將剩低兩個括弧都打開埋嘅咧，呢個就係3啦。咁呢個-10前面有加號加-10咧，咁即係其實係3減10啦。咁個答案咧就應該會係-7。好啦，D 呢條咧就有啲類似頭先一條嘅，咁亦都係啦。我哋望一望翻咧，就裡面其實都只不過係一啲嘅加減符號啦。咁我哋將嗰啲括弧打開咗之後咧，呢個咧就會係-6。呢邊嗰個咧就係做完之後咧就會係-5咯。咁然之後咧再打開第二個括弧，就嗰個+2咧就變咗做-2啦。咁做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得咗係-7啦。-7再減-3，我哋打翻開最後嗰個咧，就變咗係-7加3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做-4啦。好啦，呢一條咧亦都係有一啲重複噶啦。咁我哋睇一睇，就正16加-4除正4乘-4。咁又係當我哋去觀察呢條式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見到有乘號同除號啦。咁我哋應該咧係先照顧咗個乘同除先噶。咁但係你見到由左手邊掃過去右手邊嘅話咧，咁我哋都係要做咗-4比正4除，做咗呢個先咯。咁然之後咧做完變咗個答案咧就係-1，再將呢個-1咧就乘埋後面嗰個-4。咁負得正嘅話咧，呢個就變咗做4啦。咁然之後打開埋最尾嗰兩個括弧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睇到係16加4，咁即係等於20啦。亦都可以寫係正20都可以嘅。最後啦，呢一條咧，你見到有次方喺度噶。咁所以咧個次方咧，照計係先要做咗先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將呢條式咧，就用一個分數形式寫咗出嚟。個分子咧就係2-3二次方再除-6。咁個-3嘅二次方咧，實際上就即係-3乘-3咯。咁咧就-3乘-3之後咧，嗰兩個負號咧就變翻做正號，33唔該9。咁所以呢個咧就變咗2乘9除下面分母嗰個-6。咁除咗之後咧，你會發覺18比6除咧，除咗盡又係3咯。上面嗰個正18比-6去除嘅話咧，咁答案咧就都會得到係一個負號，所以成個咧最尾就係-3啦。